一滴水都唔使加。近排好火嘅冬瓜桑拿雞，原來喺屋企做法係咁簡單噶，啲冬瓜入晒味啊，啲雞肉啊鮮嫩無比，真係越食越好食啊！我喺市場呢準備咗2隻15蚊嘅雞髀，叫咗老闆呢幫我起咗骨噶啦，我哋自己呢再將佢切細條，跟住放入薑蔥蒜、些少蠔油。嗱，呢個餸呢好食嘅關鍵呢就要加入呢一包呢沙薑鹽焗粉。嗱，呢一隻鹽焗粉啦，我已經試過佢呢做好多唔同嘅美食啦。嗱，又整個雞啦、豬手啦、排骨啦，其實整出嚟味道咧都好好噶，而且啊佢裏面仲添加咗沙薑同埋竹鹽粒，配料表啊全部都乾乾淨淨噶。我而家將佢放喺視頻左下角，中意嘅朋友就去睇睇佢啦。俾多1匙羹嘅生粉咧，同啲食用油啦，撈勻佢咧，熱翻佢10分鐘。嗱，我哋屋企自己食咧，可以再加啲蟲草花入去咧，咁樣先食得更加有健康噶。隻鑊咧唔使落油落水噶，我哋將啲冬瓜片咧鋪晒入去，然後咧再將啲雞咧整齊咁鋪翻平佢，冚好蓋啦，開個細火煮佢12分鐘，咁就得啦。呢個餸啊，真係出得廳堂，入得廚房，練些煲筒啊！咁樣蒸嘅雞啊，特別嫩滑噶。而且啲冬瓜咧吸晒啲雞汁啊，真係越食越香啊！